Hello，大家好，又係我 Photo Net 生啦。上次咧，我用呢啲 AI 嘅平台去產生一啲咧虛擬嘅照片，教 model 擺 pose 喎。咁今次咧，我遵守我承諾喺真實環境下，我都係用呢兩支嘅鏡頭去為 model 去影相，睇下我做得好啲啊，定係 AI 工具做得好啲咯？你哋準備好未呢？每年嘅3、4月咧，溫哥華咧都係櫻花盛開嘅季節啦。今次主要拍攝嘅地點呢，就揀嚟附近公園嘅一棵都長得幾靚嘅櫻花樹。因為呢，我哋嘅工作嘅 schedule 咧都比較忙啊，所以呢，我哋只可以呢喺中午嘅時分，但係1個鐘頭左右呢，係可以安排到拍攝嘅活動。講真啦，呢個時間拍攝人像呢係唔係幾有利嘅？你睇下呢啲照片，全部都係頂光嘅，所以呢，要避個陰影呢，有時都真係好考功夫嘅。不過呢，身為攝影師嘅我呢，就有責任呢去處理唔同環境嘅拍攝嘅。所以呢，今次嘅拍攝呢，盡量係喺樹底下拍攝，盡量避免中午嘅頂光。利用地面嘅反光呢去進行拍攝嘅。今次拍攝呢，選嚟2支民用嘅鏡頭。點解我話民用呢？因為呢2支鏡頭嘅價位呢都係500蚊美金左右嘅。今日係影模特兒呢，所以我選用呢2支嘅鏡頭，因為貪佢有好大嘅光圈，做到超景深嘅效果嘅。但係不可不提呢，呢2支始終都唔係頂級嘅鏡頭。如果你睇翻喺 MTF 圖表顯示呢，係嘅反差啊同埋解像力呢，喺中心範圍仲係可以接受嘅，但邊緣位置呢就有啲遜色㗎啦。所以用呢支鏡頭多數都係攞嚟影人像或者一啲花卉比較柔弱啲嘅題材嘅。另外呢，用呢2支鏡頭影高反差或者背光嘅時候呢，係會出現一啲叫做紫邊嘅效果嘅。大家而家喺圖上面就見到模特兒嘅手指呢嘅周圍呢，其實呢，你會見到有啲紫色或者綠色嘅邊嘅。一般數碼刻放工具嚟 Lightroom 呢，其實裏邊呢都有去除紫邊嘅功能。但係如果你個物件呢係一個比較光嘅，或者係一個唔係深色嘅物件呢，可能個紫邊會變成一條深色嘅黑線，或者係一啲深色嘅線嘅。咁呢個時候呢，可能呢你喺 Photoshop 做嘅呢個去除動作會比較理想啦。其實 Photoshop 裏邊呢都有幾個移除紫邊嘅辦法嘅。咁呢，其實教大家一個比較懶啊同埋簡單嘅辦法呢，就係用佢個選取工具呢，選取嗰啲紫邊同埋綠邊嘅部分，然後用 Generative Fill 去填走嗰啲位嘅，咁你就會覺得好完美㗎啦。咁當然你用呢個功能呢，你又會用到佢一個 Generative Credit 嘅，每個月呢都係有限額嘅。咁呢，用到咁上下呢，你又要俾錢買㗎嘞喎。咁當然啦，如果你用啲較頂級嘅鏡頭喺同一個情況下拍攝呢，當然紫邊同綠邊嘅情況呢就會有所改善。始終1分錢當然係1分貨啦。好啦，係時候呢，我係用 AI 嘅工具呢去產生一啲模特兒影像出嚟啦。如果你有睇過上一條片嘅介紹呢，都知道呢，我係用 Google 嘅 Gemini 裏邊嘅 Nano Banana 嘅模組呢去產生影像嘅。首先呢，我係輸入一啲模特兒嘅照片啦，同埋場景嘅照片。咁跟住下面呢，我要寫啲 script 啦，就呢話使用啲咩鏡頭啊，同埋個天氣環境係點啊，
嘅時間係正午嘅時間啦，同埋一啲可能寫一啲藝術風格啊，同埋一啲技巧簡單嘅指令，我睇下佢 gen 到啲咩相出嚟啊！今次咧，大約等咗3至4分鐘咧，佢 gen 咗第一 set 嘅照片，有10張嘅。第一次出嚟嘅影像咧，可以咁講話係強差人意咗少少啦，因為 gen 出嚟嗰個模特兒咧，根本都唔係 Emily 嚟嘅，係第二個女仔喎。始終咧 AI 都唔係萬能嘅，佢係需要我哋嘅調教咧，先會出到較理想嘅答案嘅。喺呢度咧，我係寫翻一句更正嘅指令，就話：哦，呢個模特兒好似唔同樣喎。我哋就再上載一次模特兒嘅照片，叫佢用呢個模特兒嘅照片去再產生10張嘅照片，睇下有冇改善。個結果出嚟咧，真係改善咗。呢10張照片咧都係 Emily 嘅樣嚟嘅。不過又有一個問題發生，就係個場景咧都冇反映到係一棵櫻花樹下面影嘅，所以呢個時候咧都冇辦法啦。又再講一次就話個場景好似有啲唔同喎。請你用翻我而家 location 123嘅影像去產生多10張嘅照片出嚟啊！咁跟住睇下結果呢，終於都係啦，係嗰個 model 同埋呢係嗰個場景啦。但係有時要話我點樣可以呢訓練 AI model 呢去出一啲更加靚嘅照片呢？咁我呢就諗咗一個方法，可能大家都值得參考嘅，就係將我影嘅相，我選咗10張出嚟，我覺得滿意嘅照片呢，咁然後上載俾佢。咁然後呢，我就叫 AI 個工具呢，就話請參考我呢個攝影師嘅做法，去創作多10張嘅照片出嚟啊！果然呢，佢不負眾望，佢都係用咗3-4分鐘嘅時間呢，去模仿咗我嘅攝影風格呢，然後創作咗10張嘅照片。你睇下，有啲鏡度啊，真係要擔梯先影到嘅。呢個版本嘅照片呢，我覺得就差唔多啦。你睇下 AI model 啊，真係要訓練㗎。好啦，係時候睇下我今次為 Emily 影嘅照片，請大家慢慢嘅欣賞啊！當影相進入咗 AI 嘅年代嘅時候，有翻天覆地嘅改變，但有啲我嘅攝影朋友同埋一啲嘅前輩，佢哋都係唔中意數碼同埋黑房嘅。始終我哋由菲林年代走過嚟嘅，我哋受過傳統嘅黑房訓練，我哋好多時每影一張相拉一格菲林呢，我哋都係諗清諗楚嘅。譬如去個旅行，我哋都會諗用帶唔同度數嘅 ISO 菲林，因為配合唔同場景嘅需要。但係而家可能你用一部機撳幾個掣就已經解決咗呢個問題啦。攝影嘅時代由過往用菲林嘅時候要諗清楚先影，到而家數碼同埋 AI 嘅年代，而家係影咗先諗，究竟邊個做得好啲呢？如果你問我呢個問題，我當然毫不猶豫咁答你，我哋梗係諗清楚先影啦。唔通啊，攝影師啊，淨係識寫程式就得啦咩？唔需要任何攝影嘅體驗、光圈快門嘅知識咩？我覺得呢啲基本功呢，係每一個攝影師呢都應該要有嘅。我作為一個當代攝影人，我覺得呢，我哋都需要呢去貼近一啲而家嘅 AI 同埋一啲數碼嘅科技嘅。始終我哋攝影師嘅目標呢，係創造一張好靚嘅相。如果咧你係運用一啲 AI 科技運用得合宜嘅話呢，唔係無中生有呢，我覺得用呢啲 AI 嘅科技呢都無可厚非嘅。最後我都想講一下，真正嘅拍攝呢係有攝影嘅體驗嘅，但如果用 AI 程序創造照片嘅話呢，呢啲拍攝體驗就完全冇噶啦。唔知道而家睇緊呢條片嘅你會覺得傳統嘅拍攝好啲啊，定係 AI 拍攝做得好啲呢？我嘅總結就係，攝影人呢都要貼近一啲 AI 啊同埋數碼科技，但絕對唔可以走火入魔，太過依賴，唔係就會失去影相原有嘅意義噶啦。最後呢，特別感謝模特兒 Emily 呢喺百忙之中抽時間出嚟呢俾我影相嘅。
雖然呢，今次影嘅時間就短啲，但我都叫做交足功課啊。好啦，頭先真係用咗好短嘅時間，都係用咗20分鐘多嘅時間幫阿 Emily 同嗰棵樹咧去影相嘅嚇。咁我同樣另外一邊廂咧，亦都喺 A1 嘅平台咧寫咗幾個 script，train up 個 model 點樣去做一啲好嘅照片嚇。都係用咗大約20分鐘到嘅時間咁嘅嚇。因為每次 AI model 嘅運算咧都需要一啲時間嘅嚇。咁究竟我做得好啲啊，定係 AI 工具做得好啲咧？我咧就冇打算問阿 Emily 啦，因為咧佢一定話講一啲客套嘅説話噶嘛，係咪？咁咧，不如由你話俾我聽，究竟邊個做得好啲啊？好，咁今日嘅介紹咧就到呢度。如果你喜歡 Photoron 咧平台，麻煩你免費嘅訂閱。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介紹，麻煩你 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啊！你嘅分享係好重要嘅，你嘅分享將會係我做下一條片嘅動力嚟噶。如果你有意見，又或者你有啲問題想問嘅，麻煩你下面留言啦。好，咁我哋咧下一條片再見㗎啦，拜拜。